轉季啦，我哋一齊嚟換衫啦！今次開箱嘅係全球首發60週年紀念。睇下 Hello Kitty 着住軟綿綿嘅毛衣，好得意啊！哇！第二隻就俾我開到我最中意嘅古歐米啦，仲要係粉紫色㗎，超級靚啊！PC 9仲要係着住運動裝特別版㗎，超得意！呢隻細隻究竟係咩嚟呢？原來係肉桂狗啊！特別版啊，My Melody。呢隻勁大隻，原來係布丁狗狐。粉紅色嘅 Melody 超級可愛啊！第二隻嘅特別版係 Kuomi 啊！細心啲睇，每一件針織衫嘅紋理都係突出嚟㗎，超級細緻啊！你哋都快啲一齊嚟儲齊一套啦！